好啦，依家為大家拍攝嘅係 iTurn。有啲巴打呢，就覺得唔識得整，唔識得擺 game、開 game、裝 game 之類嘅嘢。嗱，應用程式喺度啦，呢啲自己俾自己選擇嘅。咁跟住呢，你 download 落嚟嘅遊戲呢，即係 IPA 啦，就咁嗱。例如呢度，我而家做比喻先啦。呢度有一嚿嘢，我當佢係 IPA 啦。撳一撳佢，拉一拉佢落去，放喺度。放咗當呢嚿嘢拉咗落去啦，放咗喺度之後啦，咁跟住呢，佢就會自己進行同步嘅。咁之後為安全起見呢，就去返自己嘅裝置嗰度，去返自己嘅裝置嗰度撳一撳佢，睇下係咪喺度啦。喺度嘅話呢，根據應用程式呢個標題畫面呢度呢，拎選擇㗎，去返敵要嗰度咯。咁跟住呢，落返到嚟呢度撳同步，咁之後呢，佢呢度上面呢，呢個蘋果有條巴喺度呢，就會幫你安裝隻 game 嘅。安裝完之後 OK 㗎啦。咁至於要裝 Tatsonic 嘅呢個iPhone Box 啦，就要 click 佢啦，等咯喎，就會喺 My Computer 下面會顯示一嚿嘢出嚟㗎啦。見到 OK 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屬於自己嘅 iPhone 啦，呢個就而家撳佢啦，double click，跟住就係咪會見到 User Applications 呢嚿嘢？撳佢啦，係啦。之後呢，就大家見到啲 file 喺晒度啦，啲 game 嘅 file 係啦，拉返落嚟咯喎。好 Tatsonic 啦 ，double click，咁大家係咪見到呢兩個 document 同埋 library 啊？將之前下載落嚟嘅呢個覆蓋包、音樂包、Tatsonic 嘅音樂包複製，跟住撳貼上，撳貼上得㗎啦。跟住佢哋自己會調換文件㗎啦。咁跟之後就 OK 㗎啦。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跟住熄咗佢，得㗎啦，完全 OK 㗎啦。